好，跟住呢題咧就可能問你平面，好似係平面一啲 concept 啦。咁你 PQRT 就當係平面咁畫先啦。咁呢個等腰揾到 P 係27啦，面積揾到呢個啦。然後啊 S 咧，佢就話PS 係 angle bisector，即係呢兩隻角一樣。咁我哋畫翻圖啦，又等腰有兩隻角一樣咧。咁其實即係下面呢兩條邊咧都一樣噶啦，因為佢哋就係全等三角形嚟噶啦。咁用 midpoint formula 咧，咁就好快揾到嗰個答案。呢部分唔難啦，難嘅後面啦。另一個 point 叫 T，咁就4個 PS 嘅長度，PT 就係4個 PS，PT 就4個 PS 係啦。咁寫翻好啦，PQRT。咁而家咧佢就話 PQRT 呢4點係咪 concyclic？咁我哋實際想問，即係其中一個方法去 proof 啦，即係例如呢兩隻角加埋係咪180度啊，或者係佢哋係咪蝴蝶角嗰啲蝴蝶角一樣啊？咁我哋證明到蝴蝶角唔一樣，或者佢哋加埋唔係180度就得啦。咁你有晒啲 factor 啦，咁所以你可以之後計到 alpha、beta 幾多度嘅。咁我哋冇計數機撳到個 exact value 嘅，咁我哋就知道呢兩個都係鋭角喎，因為佢哋嗰個 cos alpha 都係誒正數啦。咁所以兩個加埋唔會係180度嘅，咁所以就唔會係 concyclic 啦。呢一部分比較難嘅啫。好，廿二題啦，咁有4支 factor 揾面積 A、B、C 冇乜難度啦。coplanar 跟住揾個 T，又係用同個 normal vector，個 normal vector 係dot product 等於0呢個概念啦。咁就計到 T 係241咯。咁跟住我哋又畫圖啦，A、B、C，跟住就有個叫 AD 嘅 vector，然後 projection D on 個 A、B、C 咧就係 E。咁我有個 sin phi 嘅，phi 係講緊呢隻角。咁我哋就揾 T 嗱。亦都唔係咁直觀嘅，係啦。我哋其實好容易揾嘅就係 ED 嘅 vector 啦，即係 AB cross AC 啦，嗰個方向咯。然後咧 AD 個 vector 又好易揾啦。咁佢哋兩個 dot product 可以好容易計到 theta 嘅。咁我哋用90度減翻佢咧，phi 咧就會係計到 phi 啦。咁所以調翻轉諗啦，有 phi，咁我哋就會知道cos 即係 theta 係90度減 phi，咁佢有 sin phi 嘛，咁我哋就會揾到 cos，因為 cos theta 等於 cos 呢啲嚿嘢，咁即係 cos phi 啦。咁有正有負嘅都可以做到個 cos theta 嘅。咁我哋唔知攞邊個啦，但係我哋可以其實 square 咗去用先嘅，係最後再去諗嗰啲正負問題啦。咁佢都話揾到個 VT 有兩個答案咯，即係一正一負啦，一個就係鋭角，一個鈍角啦。即係嗰個theta 係啦。咁啊，鈍角係咁樣款，鋭角咁樣款，其實就係爭咗90度嘅啫。好，咁跟住咧就我哋dot 啦，AD dot 翻頭先嗰個 normal vector 啦，又除翻個長度啦，就會計到 cos theta 嘅。咁我哋就可以代翻嗰啲數落去，咁同呢一 part 唔關事嘅 T 係啦。咁我哋就cos square theta 有啦，咁你就計到 T 係大概喺呢兩個數之間啦。咁跟住呢個咧就真係難關啦。咁兩塊面嘅夾角就係兩個面嘅 normal vector 夾角啦。咁之前就 prove 咗啦。咁我哋咧我哋當然係講緊鋭角啦。如果唔係好難比較，咁我哋會計到一隻鈍角嘅，一隻鋭角嘅。咁我哋將個鈍角嗰隻變翻做鋭角啦，然後就同 pi alpha 去比較。咁就兩個都細過 pi alpha。咁其實題目出得唔係咁好啦，因為其實佢要叫你揾一個實際嘅角先同佢比較到嘅。如果唔係好難去做比較嘅，咁呢度又用 pi 啦。咁其實如果我解釋其實好啲咧，應該係用 radian 嘅。係緊要呢個都係做練習啫，係啦。咁都係跟翻可以跟翻練習個答案。